阿馮總咧而家就去咗美國啊嘛，咁你係主要去冇錯。咗美國東岸，投咁你之前靠美帝啊！就去咗 DC 啦，係咪 DC 啊？係咪你去咗 DC？It's 啊 fabulous, it's 啊 fantastic，係啊，冇錯。啊！喂，係啊，喂，我諗住你幾時去係咪美國啊？你係咪去美國政治庇護啊？喂，黐線啊，邊輪到我啊，大佬，冇咁嘅資格，冇咁嘅資格。唔唔係而家好先，巴閉㗎，如果而家仲可以喺美國政治庇護，就真係話威過哦，威士梗係啦，忌啊，大佬。侵犯係人啊，我都有你料買呢啲料。你係咪約咗 Elon Musk 啊？係喂，你唔好當我係 Mark Carney 咁犀利先得㗎，我咪想見邊個邊見邊個啊嘛，大佬。喂，先答翻阿曹總先。其實我就好細個嗰時候就去過一次嘅，嗰啲美加探親團啊，因為親戚係加拿大，嗰啲唔當啦，嗰啲唔當咧。咁所以呢個算係，唔係都就算當嘅話咧，呢個都算係正式嘅，所以都係好大龍鳳嘅，因為係好耐冇去過啦，係咪先？同埋擔心噶嘛，因為你知道而家東升西降、大蕭條、大饑荒、大關稅戰、貿易戰啊嘛，係咪先咁樣？咁所以都係好忐忑嘅心情咧，就去即係體驗一下呢件事嘅。咁點解你唔但係翻大陸咧？點解你唔翻大陸咧？